先睇唔睇到我哋 K1 個信時啊？睇到啊，咁你記唔記得我嘅故事個樣啊？記得，我畫俾你睇啊！聽書嘅時候啊，邊間課室有隻牛嘅，仲有間酒樓添啊！好靚嘅燒賣，你識唔識啊？你有冇蛀牙啊？我幫你檢查下啦。有一次我哋喺學校搭飛機啊，係啊，嗰日我爸爸揸上架飛機嚟學校，我哋仲出咗去好多地方添啊，例如交通安全城、去旅行。連同親身木馬館都好好玩㗎，我跳門跳會親㗎啦。先上 KB 啦，睇下我哋長大咗幾多？我哋唔係 BB 啦，仲識做好多嘢㗎。睇下紙我哋都整到㗎，點字啊、月餅啦、燈籠啦，都係自己整啦。聖誕節係紀念邊個㗎？梗係主耶穌啦。除咗聖誕節，我都好中意新年㗎，因為有得舞獅啊嘛。仲有年宵市場添啊！有一次長頸鹿媽媽帶埋長頸鹿 BB 嚟咗學校啊，點解隻長頸鹿 BB 仲高過我嘅？睇下佢條尾又紫又黑啊，仲有啊，長頸鹿係會叫㗎。長頸鹿，我哋上次喺科學館都見到啊。高班嘅節目真係多姿多彩啊，但係我哋就嚟升小學啦，真係唔捨得。不如我哋唱一首歌留為紀念啦。好啊。